落個車成半個鐘，已經餓過鬼嘅，但唔知點解仲有種堅持啊！就係想揾翻呢之前喺重慶嚟西浦站呢，明明有個麥當勞嘅廣場嘅，兜嚟兜去都揾唔到，唉，算，求其入一間麵鋪啦，叫咗個紅燒排骨麵，老闆娘話唔辣，我先叫啊，但個湯底紅色嘅，唔辣就奇啦。哇，有辣椒，都香嘅個麵，只個人唔係好食得辣嘢啫。食完呢，而家就搭地鐵啦，去高升橋站揾我哋喺成都嘅酒店。酒店揀喺呢個站啦，因為佢鄰近成都市中心幾個歷史文化景點，例如武侯寺同埋錦里古街。喺指示牌都會見到啦。咁今次入住嘅呢係錦城聯社酒店，嚟到先知環境咁啊，圍晒呢啲隔音板，咁多工程做緊，唔知酒店會唔會聽到好嘈咣咣聲呢？哇，到啦，好似有啲中毒 feel 喎，唔似酒店一個外殼。隔離起樓真係煩，咁大聲，唔知酒店房隔唔隔到音呢？好在呢，走廊都已經聽唔到嗰啲起樓聲啦。從酒店嘅外牆睇呢，真係估唔到裏邊咁大。哦，連走廊都佈置到咁古色古香。我要入嚟啦！望落去感覺好舒服，隔音措施應該都做得幾好，冇晒頭先嗰啲裝修聲。啊，唔錯喎，又可以乾濕分離。不過比較希望個洗手盆呢喺個廁所裏邊咯。估唔到有張長形茶几俾人品茶喎！哇，唔識茶到啦，有咁多架撐喺度，好似好 pro 咁喎。哎呀，好貼心啊！啲小零食噃。咦，仲有份禮物噃，拆開嚟睇下先。有啲咩啊？睇先啦。
零食嚟嘅，蝦條，仲有咩？仲有咩？咩嚟嘅呢個？不過唔食住啦，喺酒店煲下水，休息一陣就出發啦。下條片見。